點解裝咗2支 Hexcel Ceiling Fan 喺度嘅？因為呢一位客人原本已經安裝咗1支美國品牌 Hexcel Baylor Ceiling Fan， 咁喺屋企噶啦，用落覺得幾好，所以一次過再訂購咗4支，安裝喺同一個單位入邊，做好晒測試，我哋先會安排安裝部同事去安裝產品，確保操作正常啊！我哋天宜燈飾喺安裝保養呢部分做多幾步，就省卻咗客人嘅時間成本同埋對產品保養相關嘅問題。所以我哋嘅全方位安裝服務係為客人你慳時間慳錢。如果中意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呢個朋友，同埋喺影片下邊留言，大家討論下。講咗咁耐，都要試下佢點着先得㗎。好，試下呢邊呢部先，再試埋呢邊呢部，試下佢點喐。兩個係唔會互相干擾㗎。有客人留言話見到我拆落嚟，但係見唔到我點樣將個風扇葉安裝上去個主機，因為自己嘅裝修師傅要2個人先至裝到上去，仲要係論論盡盡咁，唔係唔信你。不過大家話想試下睇下我一個人點樣將個風扇葉裝上去俾大家睇嘅。呢2把係剛才做完測試嘅，轉頭我會試下點樣將一部扇葉裝上去呢個主機，一個人做俾你睇。好啦，依家準備好晒，試下俾大家睇點樣一個人裝呢個風扇葉上去部主機。呢度有2部，裝完一部再試另外一部。好啦，首先呢，你唔一定要有強勁嘅臂彎，但係呢，你真係要有經驗，如果唔係你係裝唔到嘅。需要嘅乜嘢？一個10條螺絲批同埋螺絲啦嚇。OK， 試下咯。呢個扇葉結構大概呢度8 kg 度啦，冇磅過嘅，純粹揾隻手稱嘅啫。放平佢，然後你部機要裝得穩妥咗先，部機一定要穩妥先，部機唔穩妥就唔得啦。好啦，咁樣托起。每個咧總共有5粒螺絲，不過時間嘅關係咧，轉頭我再收，我裝埋另外呢個上去。另外一部同樣托起。
好啦，裝起咗啦。你話有冇技巧呢？技巧啊，梗係有啦。咁梗係要裝得多，你自然就知個竅門啦。所以呢，我就建議未裝過，我哋幫你裝啦。費事你自己一陣又整爛咗佢，就嘥咗件嘢啦嘛。轉頭試機俾你睇，又係嗰句啦，裝好晒上去，燈又裝咗，風扇裝起，電我通咗噶啦。咁就我哋嘅備用紙巾喺度啦，攞多條喺度。試光度、試風力，擺一張紙巾喺個正下方，擺多張喺呢個正下方。咁我依家就試咗呢部先啦。首先講燈嗰部分，開燈，客人揀呢個係白光嚟嘅。佢點樣校光暗呢？係 hold 實個掣，撳住佢，咁佢咧就會慢慢暗，慢慢光。依家係最光，掂住呢個遙控係輕觸式嘅。嗱，聽到嘟一聲，依家呢個係就最暗啦。嗱，咁我依家試下企埋去，咁用我塊面做個效果啦。依家將佢校翻光，睇到嗰個效果啦。咪就係咁嘅啫，光暗。呢個就係佢遙控啦。咁依家我試下熄咗個燈，試個風扇喐。呢度上就係快，下就係慢。OK， 咁依家佢喐緊㗎啦。嗱，紙巾未喐嘅，紙巾未喐嘅，轉頭開始喐。呢個依家係靜止㗎嚇，牆壁嘅紙巾喺度喐緊啦。呢個風都吹到佢嘅，因為我呢度有3埲牆啊，所以係容易做到個 circulation 嘅效果，將紙巾升咗起身嘅。牆壁嘅紙巾幾張都喺度喐緊，開埋呢部。呢張紙巾都升埋上去啦。呢張升得再犀利啲，2張都升晒上去啦。開翻個燈啦。紙巾升上去，所以有時咧喺實體店你未必試到個風力。除非好似我呢個裝到咁低啦，咁我依家嗱呢個位你睇唔到，我攞多張紙巾試俾你睇。如假包換嘅紙巾啊，一個、2個喺個底度。抽上去，呢個底度抽上去，所以每個產品都經過我哋全方位嘅檢測，包保佢一定係運作正常，先會喺你屋企安裝嘅。所以你唔需要再擔心呢個保養同埋安裝同埋操作嘅問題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同埋支持啊！如果中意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埋俾你個朋友啦。拜拜。好啦，啱啱漏咗一樣嘢，就係咧試下一個分貝聲俾大家知。咁依家呢個環境呢，我只有一部冷氣機嘅聲。咁我靜靜地依家唔出聲，睇下佢係幾多先。
51。好，開晒兩把。好啦，試咗啦，即係話佢喺最大風嘅時候，喺佢嘅下方，當你瞓喺張床度啦，或者坐喺梳化度啦，你會聽到嘅分貝咧係53咁上下啦。咁啱啱因為我呢個距離好近嘅，你屋企唔會喺呢個距離聽到佢嘅聲噶嘛。咁如果53嚟講咧，即係一個好靜嘅環境㗎啦，所以佢唔會影響到你嘅睡眠質素啊。好啦，呢個測試都做埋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大家如果對全方位安裝服務有任何想了解多啲，可以喺影片下邊留言或者 WhatsApp 92053831。多謝大家收睇 Hexcel Bayless Ceiling Fan 風扇燈、吊扇燈產品測試嘅影片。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